哇！即係香港復常奇景啊！三月六號打小欣日嘅時候，呢、這個驚蛰啊！石頭龜，你冇運行，唔係我有運行，你冇運行。睇下後面條隊繼續排緊，十一點夜晚黑喺呢個河頸橋下面啊，呢個驚蛰啊，總之咩廿四節氣入邊嘅時候咧，咁就個呢一日啲蛇蟲鼠咧就 wake up 啦，所以就變咗就蛇蟲鼠出嚟嘅時候，需要打小人啊，仲繼續排緊打緊，真係香港非常奇景。十一點夜晚黑我都未，我都即係可能要自己試下打下啲，未搞笑。夠曬落力打小人啦，打嚟幫襯佢啊！啊，正！